25歲，黃生你都係大佢1年啫嘛，26歲，年26歲係嘛？係啦，咁祝你身體健康嚇。多謝。嗱，上年咧黃生咧就唱咗一首《小李飛刀》，佢今年咧犀利咯，佢話我唔唱卡拉 OK， 我想唱 band 啊，大 band 啊。佢唔係話平時啲人啲 live band 喎，live band 仲簡單喎。可能懂音樂嘅朋友就知道啦。live band 咧係一個電子琴 organ， 有時最多係加個鼓嘅啫。佢隨時俾你入俾你出，你唱多段又得，唱少段又得。嗱，你哋呢啲朋友係最有體會㗎啦。唔記得歌詞唔緊要，因為俾你睇。你唔記得嚟嚟去去唱嗰段都得。但係今日咧，黃生大 band 咧，佢按正原裝嗰隻碟，每一個 note 每一個音符都冇錯嘅，冇少到嘅。黃生佢話要挑戰下自己喎，挑戰下啲後生仔喎，好嘛？我哋大家俾啲掌聲黃生好嘛？好嘅，佢今晚唱嘅帶嚟嘅係千之針刺在心，多謝多謝。喂，咁遠點睇啊？我嘅唔〜令我的愛仿似在泥裏行，愛人離合塵忍，離合孤不能，更何孤竟威衰我的心，難道那些快樂不再令你留下，空醉亦怎說信任？一顆心執着針，他的痛苦有誰能？千枝針刺在心。裝作我怕疼，我還要裝作愛神，誰料我的快樂只是迷陣，怎言知誰真？高竟威衰我的心，難道那些快樂不再令你留下？空醉夜怎想誰人？一顆心插着針，他的痛苦有誰？千枝針刺在心。
沉